係而家係感情係。How about you? Are you single? I'm married. Oh, Yeah, good. yeah. Congrats. 公司會唔會話其實拍拖呢件事係冇分享？冇啊，佢哋都冇特別講。呢一排都一直喺度討論緊。但係嗰個係一個緋聞嚟㗎，你講緊拍拖係咪講緊陳瑩啊？陳瑩啊，陳瑩係緋聞嚟㗎嘛？陳所以即係係你繼續講，對唔住。如果唔係緋聞咧，冇遇過㗎，係緋聞就係。即係而家係感情係。而家感情係單身。咁你嘅擇偶條件有冇講過啊？冇擇偶條件。你有冇即係期待？冇，我唔會特別追求特定嘅狀態。目前嚟講，享受單身。以前成日聽呢句，我而家開始明，我覺得係去到嗰個階段。最開心嘅事係咩咧？我諗係可以自由啲嘅，確實係。咁你如果有另一半，就通常都會多一個重要關係嘅互動啦。咁其實我覺得除咗工作以外呢，我自己本身嘅朋友都好少嘅。我都想即係喺呢個30歲嘅年紀，投放多啲時間去摸索自己真正想要啲乜嘢。咁你下一個角色呢？會出街嘅劇集？一個叫武林，係武林係啦，就好多打嘅，應該都幾多 CG 嘅。咁呢個都係好期待嘅。其實就我中意做動作嘅，不過我自己自從個人行邏輯之後呢，都好驚一啲安全隱患嘅嘢。可能係年紀大咗啦，又係，即係我成日都個安全意識好重啊！即係例如話我經過道門都好驚俾道門夾親咁樣嘅，我係咁樣嘅。你會諗得太多啊？係會㗎。你出街都可能會一個招牌跌落嚟之類嘅嘢。我有一期咧係成日望住個天行㗎。不過嗰一期已經過咗啦。究竟你要唔要拍一啲武打嘅？係啦，冇錯咧。其實首先講緊呢個topic㗎嘛。所以我要帶你翻嚟咯。好彩有你，我係想嘅，中意嘅。所以就唔好諗咁多啦，唔好諗嗰啲咩即係會受傷啊，受傷咪睇醫生咯。你幾樂觀喎？係啊，所以你即係又曾經唔想翻去拍《愛回家》嘅時候。有一段中期有一段時間，其實係自己能力不足嘅。而家事先講明先，其實如果你能力夠嘅話咧，你就容易切換咯。但係我嗰陣時經歷緊點樣嘅情況咧，係我擺咗好多周家樂入去金城安，嘗試演活呢個角色，咁出嚟嘅效果係我覺得係成功入到屋嘅，大家係會印象比較深刻。但係由於我用咗好多周家樂喺入面，咁我演其他正劇嘅時候，我嘅功夫又未去到真係可以有120種武功可以任意揮灑自如，就變咗我好多都係用翻周家樂做一個基本設置，再加嗰個角色嘅性格啦，咁樣去演，但係個分別又唔夠大。咁好彩嘅就係之後遇到鄭少文呢個角色啦，佢係同金城安180度唔同，係啦，同埋我開始經歷咗幾套失敗之後呢，我就會覺得自己開始要搣甩所謂覺得自然嗰樣，因為我自然就係周家樂，所以我演得唔舒服呢，為一個基礎標準。只要我唔舒服，我就唔係做緊自己啦，我就會開始咁諗，咁就好感恩咯。呢啲角色嘅時間都嚟得好合時。教多你一句Aku Cinta Padamu。I know this one。Aku Cinta Padamu。多一句，Tunggu saya。Aku Cinta Padamu，Tunggu saya。